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掃班影片。咁我今日就將手機換家移居做電腦換家。咁我電腦換家，我諗住即係今日俾大家睇下我嘅電腦遊戲實力，然之後再訓練一排先，即係訓練1-2個鐘，然之後先再俾大家睇下個成果，讓大家睇下之後我會有冇勁咗好多，即係玩電腦。咁我哋而家廢話少講，快啲開始我哋實戰啦。老實同大家講咧，即係我係移居到電腦嘅時候已經玩咗應該1日到咯，然之後唔係好勁。我最中意係玩呢個組合，呢個組合都幾勁，所以我就用呢個組合嚟玩。咁我哋而家實戰一下俾大家睇下我嘅實力。啲新手玩唔到下，因為好廢，因為而我係習慣用，如果有電腦玩家嘅 fans 啊，可以同我講一講。我係習慣用 C 同埋空白鍵嘅滑鏟咯，即係但係我有 C 嘅時候就滑唔到鏟咯。所以而家係好新手，咁我而家轉一轉武器，我轉一轉呢個，可能呢個會比較勁啲啊，呢個熟手。哎呀，俾人 freeze 到添，我 freeze 埋自己喎，係好快嘅。都幾勁啊！咁樣，然之後擺中佢幾槍，玩小刀先，試下玩小刀先。又本身係手機玩小刀都幾勁。同埋我習慣係用1、2、3先去轉武器。有啲人可以教下我點樣轉武器。有人 freeze 我，係咁俾你 freeze 啊！嗰啲咁奸嘅事。好啦，咁我哋玩翻我哋嘅小刀。咁而家呢個就係我嘅實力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我哋嘅漫長訓練。咁我哋訓練到最後，我哋就睇下我哋嘅實力會唔會有增長。咁我哋而家開始訓練。A few moments later. OK， 咁我訓練咗。開始慢慢熟悉咗，我哋而家就嚟實戰一下。咁我而家就嚟實戰一下，睇下有冇人陪我一齊玩呢個。咁我係訓練咗起碼應該2-3個鐘到嘅。咁我而家就同其他人實戰。有人要同我單挑，係嘛？佢唔係，咁我哋就網上搵人啦。OK， 而家我哋就嚟實戰一下。咁對面1呢，所以我哋可以吊打佢。我而家可以運用住呢個熟悉嘅技巧，即係可以滑鏟。然之後同大家講下，即係咧我啱而家已經摸熟晒啲鍵啦，差唔多摸熟晒，即係而家可以好咁運用。但係只不過轉武器嘅時候有啲困難，好難轉。咁我而家嚟玩一鋪追擊俾大家睇下，因為追擊都有練過少少。呢個睇，差幾多？練咗少少咯，不過唔係好多。我就係反應唔好。
能有啲電腦玩家會話我好廢，但因為我第一次玩，即係唔係第一次啦，都係練咗1個鐘嘅電腦玩家嚟嘅嘛。正常我打人電，你衝過去爆佢頭。好似喺度打緊好嘅，我反應力終於翻返嚟。OK， 我哋而家嘅話鋪小刀俾大家睇下，小刀實力增長了。我一出手就要做一條線，我而家習慣咁樣。贏咗，所以而家嘅實力就係咁樣。咁我哋再實戰一鋪俾大家睇下。因為呢鋪係有啲新手，所以顯示得我好似冇乜勁。咁對面58咧，咁我玩翻我最強咗先係點啊？一開頭就嚟就近戰快速戰情，落上去衰。可能大家見到有時我停頓咗喺度就代表我喺度轉緊武器，因為好難咁轉武器啊。喺對面嚟先 ，OK， 我打到對面嚟先。對面伏屍啊！打到對面嚟先。OK， 咁我啲實力都需要少少出嚟啦。咁我哋就我跳住呢個舞先。今集就嚟到呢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恭喜 Jeff 2150呢位人士中咗我哋嘅抽獎。咁我哋抽獎佢就話要皮膚霜1啦。咁之後我哋就要送呢個俾佢，皮膚霜1，然之後咁我哋就俾個 surprise 佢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發貨證明。OK， 咁我哋嘅抽獎環節就咁樣完成咗啦。OK， 咁我哋就拜拜。你係咪唔記得咗訂閱我呢？咁你而家快啲訂閱啦，我哋準備踏入100訂閱噶啦。如果100訂閱，我哋就會進行抽獎噶啦。